哇，開始有啲睇頭，終於嚟到一間泰國酒店係喊一問。以我多年喺泰國打滾嘅經驗咧，哇！Hello，我係 AP，歡迎收睇呢個靈異 Staycation 啊！呢刻咧我已經喺房間入邊啦。今日入住嘅房間咧係位於呢個泰國芭提雅嘅喬木提恩海灘中旅酒店啊。咁其實我上網揾嘅芭提雅靈異酒店咧嚟嚟去去都係得個幾間。咁呢間咧係其中一間最猛鬼嘅。網上話呢間酒店咧芭提雅嘅著名酒店啦，但係咧酒店嘅前身咧其實係呢個皇家喬木提恩度假酒店。咁啊喺1997年咧曾經發生呢個致命火災啊，當時嘅酒店咧有16層以及400間房間啊，但係當年7月11號咧早上8點半左右咧，1樓嘅咖啡廳突然間起火，火勢咧迅速蔓延到12樓啊！咁火災發生嘅時候咧，有好多人咧係5樓6樓開緊會啦，跟住底下嘅樓層咧已經濃煙密布啦，唔少人咧向高層逃生啊！由於火勢蔓延咧，不少逃生門咧係沒法打開，滅火筒嘅數量嚴重不足，最後咧有91人咧死於大火中啊！而死者更包括嚟自南韓同埋西方嘅旅客啊！自此咧酒店咧就不時傳有鬧鬼嘅傳聞，就算改咗名之後咧，都無補於事啊！最恐怖咧係曾經有旅客發現房間入邊有鬼影，仲喺天花板上面飄嚟飄去。雖然已經向酒店投訴啦，但係咧佢哋仍然決定咧喺房間過一晚夜，再作打算。但旅客冇諗到咧，之後咧竟然更加俾鬼砸啦！期間酒店咧更加失火，由於身體動彈不得，眼白白被燒死。哇！呢個有啲吹得大喎，我唔信咯。吓？點樣啊？俾鬼砸，跟住身體喐唔到，燒死咗，即係點啊？即係有人入嚟間房問嗰個俾鬼砸嘅旅客，問佢話：喂，你俾鬼砸啊？點解你唔走嘅？係咪我電話響？誒，唔係我啊！哇！咁大聲嘅走廊電話響。哦，原來呢度有櫃台電話響，隔音好似有少少麻麻地咯。仲要咧，我哋出邊有櫃台喎嚇。咁如果佢咁打上嚟，咁我唔係會係咁聽到咯。好，繼續講先。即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緊咩啦？你俾鬼砸緊，然後俾鬼砸到燒死咗，但係點解會有人知道燒死個人係俾鬼砸緊呢？即係我覺得唔 make sense 啊！呢件事係咁，呢個話咧，有其他旅客逃生嘅時候咧，亦都見到有白影一閃而過啊，懷疑係鬼魂作祟。猛鬼故事咧就繼續流傳落去啦。此外亦都有傳言話酒店嘅2樓同4樓係供養鬼魂用嘅，但後來有人證實咧係虛構啫。不過咧，香港有電視台咧曾經咧去拍酒店嘅2樓嘅時候咧，天花板咧出現巨響啊，看似咧係警告攝製隊咧唔好再前往。其後咧亦都選擇折返啦。今日嘅酒店背景咧就係咁樣啦。而家咧係2點54分下晝，咁非常之早啊，仲係早餐未食，所以遊走酒店部分咧就留翻今晚啦。我啱都睇過下咧，其實去酒店其他樓層咧係唔使再特別嘟卡咁樣，即係我隨便撳都得。我哋今日咧係可以去呢個1樓啦，因為話咖啡廳失火嘛。跟住同埋傳聞供奉靈體嘅2樓同4樓啦。我啱睇過最頂層咧係15樓，我哋都可以去埋15樓。Anyway， 暫時係咁先。我俾大家睇埋間房咧，就出門口啦。我哋由大門口開始，隔離已經係廁所啦。不過不失，係冇咩特別，舊舊地咁樣。跟住衣櫃入邊有啲咩咧？好驚！哇！頂你個肺！黐線，嚇死我！咁樣閃燈。好，都冇嘢嘅。跟住有塊連身鏡，左邊咧就係少少嘅水啊、杯啊等等東西。跟住咧，房間大致上咧，其實就係咁啦，冇乜特別啦。OK 咯，正常啊，都唔錯。好似價錢，如果冇記錯，應該600零蚊左右。我哋嘅景色係睇咩？喺啲舊樓咁啊，前面應該係海灘。咁呢個地點咧，其實應該都幾靚。嗰邊有間好似起緊定唔知拆緊嘅酒店。好啦 ，anyway，咁啊，暫告一段落啦。我哋今晚咧等到咧天黑嘅時候咧，就翻嚟遊走下呢個酒店同埋進行測試啦。到底我哋今日咧靈異 Staycation 會唔會遇到啲咩特別嘢咧？因為我住咁多間泰國酒店咧，其實咧都冇咩特別事情發生嘅，唯獨是有一次咧係俾鬼砸，係比較深刻啦。但係其他咧都冇咩事，所以咧希望今晚會有啲特別嘅事情可以遇到。咁我哋晏啲再見。又到呢個晚上嘅10點鐘啦，咁我已經翻咗嚟酒店啦，而家食埋西瓜咧就進行呢個嘅深夜靈探活動啦。不過我想講咧，哇，仍然有超級多人喺大堂，然後咧啱啱有個旅遊巴停喺度添，應該係準備 check in 呢個人，哇，超級多人入緊嚟，
哇！呢間酒店嘅入住率真係高。我哋出發之前咧，補充下少少資料先。我朝早發現咧，原來呢間酒店咧唔係600幾蚊，係400幾蚊。哇！比我想象中平咗少少添。跟住同埋咧，我睇過其他新聞咧，講呢度咧，哇！原來咧佢補咗一句話，差唔多係每一間房間都揾到屍體，即係火災之後，哇！每間都有，咁得人驚。咁而家咧，我哋吃埋個西瓜就準備出發。哇，好甜，頂你個肺！仲有樣嘢我想講，今次我第2次嚟芭提雅，唔知係咪上次咧我冇留意。我想講今次咧，我見到勁多咧外國人叔叔咧喺度旅行啦，定唔知住喺度。呢度應該係佢哋嘅天堂。首先物價超級平啦，有酒啦，有 CBD 嘅朋友啦，然後有勁多呢個嘅泰國姐姐啦。而綜合晒所有嘢嚟講咧，真係佢哋嘅退休天堂。啱啱我都揼咗個骨啦，60零蚊港幣1個鐘頭，揼膊頭加腳，哇，超級抵，仲要超級用力。我個背脊係爭啲裂開，即係好似又唔會用腳咧。鋥呢個背脊咧係鋥到咁誇張嘅，係差唔多去到頸下邊少少，啪一聲，超級硬，佢都鋥得開，好勁，超級多人，超級嘈，咩事？咩國家嘅朋友唔使慘叫啊 ，check in 喎，咁啊，anyway 食埋就出發。好啊，小弟第一站咧出發2樓先啊，因為傳聞咧2樓同4樓咧養呢個鬼仔定係靈體，仲話咩攝製隊咧喺2樓聽到天花板發出巨響。2樓。哇！咩事啊？咁黑嘅喂，呢度係通去邊？學校樓梯嚟嘅，我完全揾唔到垃圾桶掉呢個嘢。嗰邊係職員專用。哇！開始有啲睇頭，終於嚟到一間泰國酒店係喊一問。以我多年喺泰國打滾嘅經驗咧，哇！頂你嚇死我！冇錯，呢度係宴會廳，因為而家冇人用咧，所以就熄咗燈。其實冇咩特別，不過可以兜個圈。好局促喺度，好正，拎住個西瓜盒靈探。之前話天花板發生巨響，到底喺邊個位？咁暫時我又感覺唔到啲咩，亦都遇唔到啲咩。前邊係保齡球場嚟㗎，呢啲都係宴會廳嚟。好啦，咁冇咩特別。我哋可以上4樓，竟然揾到垃圾桶，正。本身我覺得呢度冇咩嘢，都幾靚。但係咧睇完個新聞咧，話乜嘢差唔多每間房間都發現到屍體，就即刻有啲心寒。真係好彩，終於揾到呢啲熄晒燈嘅樓層。好耐冇遇過呢啲樓層。4樓係咩咧？2樓同4樓係養鬼仔。4樓好光，應該都係住人嘅樓層嚟，已經有職員喺度，同我嗰層好似差唔多嘅，冇咩特別嘢睇過4樓。我哋可以再遷移第層。我諗起樣嘢，2樓聽到樓上嘅天花板發出聲音嘅，即係3樓啦。其實咁3樓係咩咧？我哋去埋3樓睇下先，係咪都喊一問？住人㗎，冇事喎。跟住我哋去頂樓睇下。16樓，我今日下晝未清醒，我都唔知原來我住14樓，我都住幾高其實。同埋我話15係最高嘛，原來唔係，喺16樓。嗰陣時話啲火蔓延到12樓，咁即係樓上其實都比較安全。不過頂咧，我通常有啲特別嘢，所以我哋睇下有冇咩特別嘅東西。好，係冇嘅，收工，好嘢。咁我哋翻去自己個層先。我想講今朝佢拍完之後咧，個電話都繼續響，瘋狂人打電話上嚟喎。唔知夜晚會唔會都係咁樣打上嚟？咁anyway 啦，我哋睇下4樓啦，有人住嘅樓層係冇咩特別嘅。咁2樓咧，其實我睇都係宴會廳嚟嘅，只不過冇人用啊，熄咗燈咁樣。咁呢刻不如我哋翻入房再測試先。好啦，咁回房間途中咧，我又 𥄫 咗2個鬼故喎。咁呢刻咧又同大家講講先。原來咧呢個鬼故真係揾極都有啊！你揾下就越嚟越多啦。係幾年前咧，班年輕人咧都入住過呢度喎。咁入住嘅時候咧，佢哋就敲門，跟住進入房間後咧，每個人咧都覺得一間房咧好似有其他人望住佢哋咁樣。我唔知大家有冇呢種感覺啦，即係好似我有時咧靈探完咧，通常都冇嘢嘅，但係咧我記得大概有2次有呢種感覺，就係點咧？好耐以前咧，好似去完唔知長洲定邊度啦，跟住翻到屋企咧就覺得，咦，有啲唔同咗，即係有種感覺，你會覺得屋企好似多咗個人咁樣。而第2次咧就係最近咧，我去完個墓碑之後咧，哇！真係好靈異好驚，唔知點解咧，我翻到屋企又係覺得
好驚嘅感覺有種，然後瞓覺嘅時候總係覺得好似有人望住我咁樣。跟住咧有觀眾咧就留言俾我就話：AP 啊，有靈體跟住你翻去啊，不過咧就唔係嗰個墓碑伯伯。之後我勁驚，因為我心諗我都冇透露過呢啲任何嘢，點解你會知道我有呢種感覺？即係好似有人跟咗我翻屋企咁樣，所以就唔知大家有冇呢種感覺啦嚇。總之呢班年輕人就有呢種感覺啦，入到房間咧就好似有人望住佢咁樣，係啦。咁跟住就去到夜晚啦，咁咧佢哋有一個女仔咧就咧入去浴室沖涼啦，其他朋友咧就喺浴室門外咧玩起呢個熄燈掣惡作劇。起初一切咧都好正常，突然間咧無法再開燈喎，眾人之後咧嘗試咧想開翻燈一陣之後咧都係開唔到啦。跟住咧浴室入邊嘅女子突然間尖叫，打開門，全身赤裸，濕立立咁喺地下係震。佢話漆黑中見到一個長髮嘅人影喺黑暗中慢慢向佢逼近。佢哋亦都有人入住嘅時候咧，半夜去廁所啦，從廁所鏡子咧，哇，見到一個老先生坐喺個馬桶上面，跟住就冇寫下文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單嘅，就話咧原來咧2022年5月啊，呢度有發生火災，有100幾個客人咧被疏散，咁咧冇人受傷嘅。不過咧，但係咧話住客咧當時咧竟然冇聽到火警鐘響起嘅聲音，即係警鐘響，但係咧啲人聽唔到，會唔會係啲靈體唔俾佢哋聽？我唔知道啦，即係講就咁講。咁啊，anyway，總之呢間酒店咧真係好似好多事情發生咁樣。不過最驚嘅始終都喺房間入邊啊，因為都係嗰句啦，話咩每個房間都發現屍體，仲要咧好多故事咧都好似喺房間入邊發生。咁啊，anyway，我哋而家即刻試下用呢個尋龍尺先。呢個冷氣風口位吹住我，勁大風，不過我相信影響唔到呢個尋龍尺嘅。尋龍尺，我想請問一下，而家呢間酒店仲係咪好多冤魂喺度咧？係嘅，交叉唔係你打開，唔該。哇！交叉咗，仲係好多冤魂。OK， 唔該晒。尋龍車，咁佢哋去咗邊啊？佢哋會唔會喺停車場？會嘅，交叉唔會嘅，打開，唔該。唔該晒。停車場應該係落返正門出去嘅啫。我哋而家落去望下先。我發現呢度咧每一層咧嗰啲窗咧都係就咁打開，好危險，我就咁跳落去。後邊就停車場，係咪有啲咩啟示？2樓下邊係冇1樓，點解？但我呢度就咁睇咧，其實咧上多層咧都係宴會廳嚟喎，只不過就唔係我哋頭先嗰層。係啦，好似呢個位咧見到啲小椅子咁樣俾人坐咁樣。咁我哋呢刻咧就已經出咗嚟呢個嘅停車場。呢個停車場都泊咗好多車，有新嘅遊客嚟啊，正！原來酒店隔離咧都有個泳池喎，仲有個小公園添。呢個就係個小公園啊，出邊有停車場。咁而家芭提雅天氣都幾涼爽，我想講非常之大風。我而家喺度望翻酒店入邊咧，其實咧呢度2樓應該宴會廳啊，1樓其實都熄晒燈嘅。1樓唔通係一啲咩特別嘅東西？1樓都全黑嘅，其實我哋又去唔到。不過 anyway 啦，我哋而家進行呢個尋龍尺測試先。但係進行之前咧，我想講樣嘢。啱啱咧，我喺房咧，突然間咧坐喺度咧，有隻蚊飛過喺房入邊有隻蚊啊，竟然！跟住我琴日晚谷住個酒店咧，仲神奇。我喺街邊咧係冇俾蚊針過。然後咧，我翻去酒店樓下大堂咧，即係個水池位，唔知做乜嘢。哇！我俾蚊針到差唔多10笪。黐線！我喺街邊咧係冇事嘅，翻到酒店竟然俾蚊針到死嘅。哇！超級大風，好驚啊啲風聲。我哋即刻問下先。尋龍車，我想請問一下，停車場嘅靈界朋友有幾多人呢？超過100個嘅就交叉，少個嘅就打開，唔該。打開，少過100，咁都 OK 喎。咁如果係多過50嘅就交叉，少過50嘅就繼續打開。佢都係開，咁即係都係少過50。有冇我想象咁多？因為嗰陣時話好似好多人喺度離世咗㗎嘛。靈體們而家係咩方向咧？尋龍尺，你可唔可以指佢哋出嚟啊？唔該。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而家哇！真係向晒後邊停車場喎，正喎，真係後邊停車場喎。但係停車場其實係勁多旅客落車啦，同埋嗰度有security城。點解會係停車場咧？點解唔喺酒店入邊咧？有冇咩原因咧？當時發生意外嘅時候，唔知大家有冇多啲情報？會唔會其實係好多人被救咗落停車場之後先離世，一定係點樣咧？或者酒店做咗啲咩嘢，令到佢哋唔可以留喺酒店，去咗停車場？咁啊，anyway 都好似有少少神奇。問埋最後一個問題先。尋龍車，靈體們係咪離開唔到停車場？係嘅，交叉，唔係嘅，打開，唔該。
好。喐都唔喐。咁啊，anyway，我哋停車場之旅咧，我諗都差不多。不如我哋翻上房啦，跟住就沖涼瞓覺，睇下夜晚凌晨會唔會遇到啲咩怪事咁樣咯。雖然尋夢赤話靈體門基本上都係喺停車場，唔係喺房入邊。咁但係都試下啦，係咪先？畢竟都好猛鬼度。咁我哋翻上先。哈哈，我又唔翻房住啊！我潛入咗呢個職員嘅 lift 咧，去1樓。原來佢哋1樓係叫 M。係 ，What is M? No. No. Oh, down 咧。Oh, okay, good. Thank you. Oh, I see. Okay, thank you. 我哋唔算。Photo. Video. Yeah. Thank you. 俾人識轉咗添。不過，但我想講，真係普通樓層嚟嘅啫，其實。即係出邊嗰啲飲嘢啊，都係宴會廳咁樣嘅樓層嚟，係冇咩特別。係2樓仲好似恐怖啲。好啦，翻房啦，我哋一入到嚟已經腳隻蚊喺度頂。OK，咁啊呢間芭提雅傳聞超級曼谷嘅酒店咧，暫時咧我哋冇咩新嘅進展。咁如果大家有更加多關於呢個泰國啊、曼谷啊、芭提雅鬼故咧，歡迎留言啊。甚至乎咧，如果你知道呢間酒店嘅故事咧，都歡迎留言。係啦，即係例如點解停車場會特別多鬼咧？好，今日就係咁啦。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訂閱 like share 留言，follow 翻呢個 Instagram、Facebook 加埋呢個 Patreon，新聞精美產品上 Mary Studio 想睇生活頻道 AV73嘅頭機 B B Channel。好啦，大家 thank you，拜拜。